按摩油咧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佢係大大支，呢一個咧295毫升，係啦，原價咧呢度咧係359蚊，我哋直播價咧癲咗啊，209咋，一個人用個零月用一支，差唔多隻。嗱，呢個伊甸園。290伊甸園係啦，玫瑰茉莉花味嘅伊甸園，跟住呢個我自己好中意嘅 AY4 係啊，呢個就係薰衣草迷迭香嘅。呢個咧，因為一路按摩嗰陣咧，同時咧真係幫你去減壓嗰個感覺咧好強啊！推完之後咧，你瞓覺咧都會好瞓啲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到呢一個咧，佢哋公司咧去做 SPA 就係用呢隻味啦，因為我好記得香木味。最經典就係紅色嗰個味道啦，咁呢一個最經典就係佢哋公司幫人哋做按摩就係用呢隻味㗎啦。咁呢一個咧係 AY1 香木啊嚇，跟住最後一支啦，有4支嘅，呢個係 AY3 呢個天然東方味，即係檸檬草啦、青檸嗰種味道嘅，係啦，呢個咧你如果你帶呢個出去俾人按摩咧，就真係仿似好似真係去咗泰國咁樣㗎啦，係啦。佢呢個按摩油點樣用咧？可以咧，你平時沖完涼嘅，咁你咧咪濕嘅個身，你就倒落去隻手度，全身搽，跟住揾毛巾咧印乾佢就得㗎啦。揾毛巾咧印乾佢就可以㗎啦。純嘅油咧先會俾我哋個皮膚吸收。如果你喺屋企咧用到嗰啲咧油淋淋咧，即係代表隻精油唔靚。係啦，唔吸收嗰啲就唔好用啦。唔靚，同埋會堵塞毛孔。跟住之後第二個 step 咧，你可以咧加啲 body lotion 嗰度用，加落去頭先所講一支支呢啲 body lotion。頭先你譬如你買咗8隻茶啦，你可以擠一少少嘅body lotion 啦，再加幾滴嘅油啦，去撈埋一齊成身咁搽亦都得嘅。或者咧攞嚟浸浴。又得浸浴咧，你開一缸啦，跟住你倒適當嘅份量啦。譬如你中意多啲，你咪倒多啲咯；你中意少啲咪少啲咯。你可能浸2個字倒，跟住起翻身咧，其實你可以咧用條毛巾咧抹翻，咁樣輕輕抹翻咧已經 OK 嘅。咁佢哋呢一間嘅油咧係用咗一個新科技啦，佢哋自己公司嘅一個技術嚟嘅，個分子好細，深層滲透，潤而不立嘅 ，OK 得唔得？咁係可以令到個油咧係去到我哋個皮膚入面，唔會油冧冧。OK 高效乳化 ，OK 快速滲透，唔會黐粒粒嘅，唔會堵塞毛孔。